辛苦有鬼咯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你呢個？呢個咪前邊定後邊啊？前邊。點解要咁樣嘅？咁咪睇下邊啲衰嘅小巴佬啊，咪影咗佢咯。再唔係嘅咪抌上 YouTube 咯。再唔係咪投訴咯，同差佬。我哋點解？即係有啲咩特別啊？咪 cut 線啊咁樣嚇。得你有嘅啫喎。我自己裝，好多都有啦。有陣時有啲話保障自己咧，有時候有啲行人咁飆出嚟，咁你又撞到佢。咁你同個官講，喂，佢衝出馬路喎，嗱，我有證據。係啊，唔係大佬好難避嘅噃，邊有避啊？有時冇得避嘅喎，有時啲嘢。有啲友仔係中意亂 cut 線啊，一 cut 就即刻剎停車啊咁樣。即係好似咁樣一 cut 咁又撞，哇！玩嘢啦，兩個的士都玩嘢，嗱玩嘢啦。佢哋係專登嘅喎。係啊，鬥氣啊嘛，衝燈啊，屌影咗佢，影唔到啲。嗰有玩到。兩台客有台客嘅，即係傻傻地啊。最追佢。黐線嘅。兩個咩台客喺度咁玩都傻傻地嘅真係。我知玩嘢。係咪？司機有台客啊，傻傻地啊，夜晚有時有啲咁嘅人啊或者咩啊。第一次見過都係。傻嘅都話。因為有時我哋呢行乜人都有嘅，有好有唔好啊。每一行都係嘅，有好有唔好嘅自己。好啦，始創啦呢度。係咪可能對面間麥當勞喎？你要行隧道咯，前面。隧道穿過去。嗱，呢要穿過去對面。中直道35號往中環，中直道35號往中環，幾多路啊？5號幾路到啊？幾等啊？586啊，等你最快到山頂中直道30。條友話去完擎天半島出返到海城嗰度，又話要去返去太子，爭啲隊咗出去。跟住仲撚好笑，去撚到旺角道彌敦道有兩個的士佬孭住台客嘅，兩個都喺度玩閘車喎。係啊，玩閘車仲唔止喎，兩個閘撚到衝燈喎，黐線嘅！我認得有部車係有條屎忽友嚟嘅嗰條，可能辣興咗嗰條友，嗰條友係道友嚟嘅，見佢喺藥房買針筒，啊我爭啲影。